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大家嘅斯文仔，歡迎大家繼續收睇中山斯文仔嘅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咧，大家嚟到咗江門同江呢一邊，大家睇呢個保利雲上西塘呢一個項目嘅。咁呢個項目咧係整節咧係可以俯瞰到整個西江嘅。咁呢一度嘅話咧，係屬於一個半山別墅嘅產品啦。咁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呢一度嘅環境咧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呢一大片咧，我哋呢一個項目嘅一個總嘅佔地咧，係去到咗1200幾畝嘅。咁呢度咧，睇下嗰邊白色嘅字，就係我哋嘅項目名啦，保利雲上西塘啦，即係我哋。呢個樓盤咧就好似我哋個名一樣咧，喺雲端上邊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所在嘅屋苑個位置咧，去到我哋嘅學生廣場啦、大昌超市啦、新華城啦，咁車程咧亦都係10分鐘左右嘅。咁喺呢個新華城嗰度咧，仲有呢個香港直通巴、永東巴士咧，係可以往返到香港市區嘅。呢度嘅話咧，對於我哋自駕嘅朋友仔咧，係非常之友好㗎。咁喺屋苑呢度嘅話咧，自己揸車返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咧，就大概咧係45分鐘左右嘅。咁大概咧都係個半鐘咧就可以返到香港市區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嘅話，在售嘅一個產品咧係有2種嘅。咁一種咧係142方到166方嘅一個疊墅產品啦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220方到240方嘅聯排別墅啦。咁佢呢度嘅話咧，一個賣點咧，一個優勢咧，就係我哋呢度嘅別墅花園咧係超大嘅。咁我哋嘅後花園咧，大概都有接近200方噶啦。咁而家都可以感受一下，我哋呢度咧係我哋售樓部嘅一個入口啦。大家見到呢個好似江南嘅一種 feel 啦。咁而家咧就跟住斯文嘅鏡頭一齊帶大家去實地考察一下。咁我哋入嚟嘅話咧，真係俾人一種好安靜嘅 feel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呢度係我哋嘅一個售樓部。咁到時咧，亦都係我哋嘅一個主入口嚟嘅。呢度係我哋嘅售樓部啦。咁我哋咧係做咗中式嘅園林風、中式嘅一個別墅產品啦。咁而家咧，斯文咧就帶大家嚟到咗我哋呢個220方嘅別墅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先嚟帶大家參觀一下。咁佢入戶嘅話咧，係贈送咗大概8個方嘅呢個入戶花園啦，即係天井嘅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就供大家嚟做一個參考嘅。咁佢嘅質素啦，同埋實用啦，同我哋而家賣緊嘅別墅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種裝修風格嘅話咧，可以做一個參考。喺入戶呢邊咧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洗手間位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一櫃到頂嘅鞋櫃、玄關櫃嘅預留位啦。跟住斯文嘅鏡頭，咁我哋先嚟睇下佢呢個客廳同埋廚房。咁先嚟呢一邊嘅話咧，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別墅嘅廚房。咁別墅呢邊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 L 類型嘅廚房嘅。到時嘅話咧，我哋係無批交付嘅，咁你都係可以參考我哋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咧，跟住咧對翻出嚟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吧台嘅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跟住呢邊嘅話咧，係一個會客廳。咁咧平時咧約啲朋友仔啊，可以喺呢度飲下茶啊咁。跟住咧行翻出嚟咧，係我哋嘅前花園。咁我哋呢個前花園咧，亦都係全贈送嘅。咁呢個前花園嘅話咧，大概咧有10個方到啦。咁跟住嘅話咧，我哋出翻嚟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橫廳嘅一個設計嘅。跟住最驚喜嘅，帶大家嚟睇最驚喜嘅就係我哋呢套別墅嘅話咧，佢個後花園啊，超大嘅呢個無邊際嘅後花園啊！你都可以畫一個泳池喺呢度啦。咁個後花園咧，大概咧就係接近咧有200方左右啦。咁後花園咧亦都係全贈送嘅。咁我哋呢一套嘅話咧，房本面積咧係220方嘅。咁佢嘅一個實用率咧係可以達到咗500幾個方㗎。
跟住1樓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做咗一間房間嘅。咁如果大家啲客人嚟啊，咁1樓呢間套間咧，你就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啦，俾啲朋友啊、親戚朋友啊喺呢度住啦。佢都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全套間嘅一個設計。咁我哋睇完咗1樓咧，就上翻嚟睇2樓。咁我哋2樓咧係做咗3間房間嘅。咁呢一套別墅嘅話咧，我哋係有2層嘅。咁2樓咧，我哋係做咗3個套間嘅，同埋呢個空中花園露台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我哋整嘅一個建築面積咧係220方，咁實用咧係390方。如果加上呢個前後花園嘅話咧，實用面積咧係達到咗500幾個方嘅。咁呢度嘅話咧 ，total 335萬咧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別墅噶啦。OK 啦，而家咧思文咧就上到嚟疊墅呢一邊啦。咁佢疊墅嘅話咧係1梯2伙嘅，咁呢邊咧係樓梯啦。咁佢係有呢個電梯咧獨立到戶嘅，咁私密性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咧電梯咧係直接落地下車庫咁，你翻嚟嘅話咧，將車停喺車庫咧就直接咧可以翻到屋企噶啦。咁屋企人上上落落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之前嘅話咧，好多人睇嗰啲疊墅咧都係喺一啲荒無人煙嘅地方啦。咁思敏今日帶嘅大家睇嘅就唔同啦，我哋呢度咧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如果大家嚟咗呢度嘅話咧，都可以參考隔離呢一戶人家嘅一個設計啦，做翻一個風窗嘅，咁擺一啲景觀嘅盆栽啊之類嘅。呢啲係全送嘅。咁呢個嘅話咧係贈送嘅，呢個景觀花園咧係全贈送嘅。咁咧你可以安放一啲戶外嘅鞋櫃啦等等嘅。咁呢個戶型咧就係165方嘅上疊單位嚟嘅。咁佢房盤咧165方啦，咁佢嘅一個實用面積咧係達到咗200個方嘅。咁入門咧木製嘅防火門，智能4合一嘅智能門鎖啦。咁先嚟睇1樓啦。咁我哋1樓咧係做咗一間房間同埋客廳嘅，客廳、飯廳啦，同埋呢個廚房嘅。咁先嚟帶大家參觀咧，係我哋廚房啦。咁咧廚房呢邊咧示範單位咧做咗一個 L 型嘅廚房嘅。咁咧仲可以見到呢邊咧有一扇嘅一大面嘅一片窗啦，咁個採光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跟住對翻出嚟咧係我哋嘅呢個飯廳位置啦，你都可以擺放一張圓形嘅餐台，唔會影響日常嘅走動嘅。咁跟住過嚟嘅話咧係我哋嘅呢個客廳位置啦。咁佢呢個客廳開間咧係4米半嘅，對翻出嚟咧係我哋嘅一個陽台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睇翻出去咧係可以睇到小區嘅遠景嘅。咁佢呢邊咧全部都係疊墅嚟嘅。咁我睇完咗呢個客廳啦，跟住仲睇埋隔離嘅呢個房間啦。我哋1樓咧係做咗一個房間嘅一個套間啦。咁你可以做一個客房啦，咁咪親戚朋友過嚟咧都可以喺呢度安置佢㗎嘛。咁咪瞓呢度咯。咁跟住我哋睇完咗1樓咧，跟翻思敏嘅鏡頭上去2樓睇一睇。咁2樓咧，我哋咧係全部做咗房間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2樓啦。咁2樓咧，我哋係整咗2間房間嘅。咁先嚟睇呢個次臥啦。咁呢邊咧係其中嘅一個洗手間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呢個次臥啦。咁你可以做小朋友嘅兒童房啦，或者長者房。咁最大嘅亮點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
咁我哋主人房咧係南北，擁有南北兩個雙陽台嘅呢個主臥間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係企翻出嚟睇我哋嘅一個小區園景。咁呢邊咧係有一個露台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嘅一個開間咧係4.5米嘅。咁呢個陽台嘅話咧都係4.2米長啦。咁跟住嘅話咧，入翻嚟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啦。我哋仲做咗一排嘅呢個衣帽間設計啦。咁入翻嚟呢一邊呢個衞生間，呢個衞浴間咧係思敏最中意嘅，2.7米嘅一個開間嘅衞浴間啦。擺埋呢個浴缸咧都唔會覺得逼仄嘅。咁呢邊咧洗手盆啦。咁跟住對翻出嚟咧就係其中嘅呢邊陽台啦。咁佢一個擁有雙陽台嘅主人房啦。咁呢邊嘅話咧係睇翻出嚟咧可以睇到我哋嘅呢個大雁山嘅。咁我哋睇完咗2樓啦，咁跟住嘅話咧帶大家上去3樓。咁上翻嚟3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經濟大露台啦。咁呢度咧你可改造成一個陽光房啦，或者一個空中大花園啦。咁呢一邊咧平時咧可以同啲朋友仔們喺度 BBQ 啊，嘆下下午茶啊，過翻一啲詩意嘅人生。咁佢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國家4A 嘅呢個大雁山啦。你個一個景觀咧同埋呢個 view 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呢個165方嘅部分戶型咧係可以睇到西江嘅。咁呢種別墅產品嘅話咧，我哋 total 僅需要130萬起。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別墅嘅話咧，中意咁靚嘅一個空中大露台嘅戶型嘅話咧，就揀翻呢一套單位啦。嗱，示範單位咧同埋我哋嘅產品咧就帶大家睇完啦。咁呢度咧係位於江門鵬江嘅一個半山別墅啦。咁呢度有2種產品可以俾大家選擇。第一個咧就係我哋142方到166方嘅疊墅啦。咁呢種產品嘅話咧 ，total 咧僅需要130萬起。咁如果咧係我哋呢個帶有超大花園嘅別墅嘅話咧，total 僅需要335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半山嘅別墅啦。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呢一度嘅話咧，就私信思敏啦。咁如果大家最近咧都喺度關注咁樣一種新中式嘅別墅嘅話咧，中意咁靚嘅景嘅話咧，就 WhatsApp 思敏啦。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